呢個直播間嗰啲朋友，即係有冇人俾，即係有冇俾上司潛規則過？咁啊，咁肯定有噶，華哥以前俾人搞過啦，係咪華哥？啊？唔係啊，我應該有啊，我哋直播間應該有啊，應該有。不過我呢就冇嘅，我就想潛規則個老細，個老細就唔俾我潛規則咯。咁如果你話俾佢潛規則咧，應該就冇啦。唔應該冇，係咪啊？有冇啊？咁咪我依家就遇到咗呢件咁樣嘅事，我又好難講出口咯，又唔知點講，所以同阿天華傾偈嘅你上嚟，我好開心啊！我講翻我自己嘅問題啦。其實大家都阿天華分享嚟同我分享先。咁如果你話要同我，咁你依家上嚟啦，大家都係女人，我又想同你分享。咁阿天華佢可以插兩句㗎，係咪？係。嗱，咁阿天華咧，我希望咧，你做一個好好嘅男仔咯，唔好喺度見縫插針咯，係咪先？收到師傅。嗱，咁你講下。其實大家都知㗎啦，呢個社會想揾一份穩定嘅工嘅話，又係鐵飯碗嘅，真係好難嘅，係咪？明白。咁我依家呢份工咧，聽落咧係好體面嘅，但係每年都要考試考核，競爭真係好激烈㗎。嗱，但係你唔能夠公佈你嗰份工啊，因為咧會比較危險嘅。你啱先都聽到啦，好危險。好，我唔好講。咁我依家講翻我嘅事啦，我唔可以公佈咩嚇。咁我嘅領導咧，佢咧即係由我入去嗰度上班到依家，都係一直都係對我都係居心不良嘅，即係佢一直都係想潛規則我啊。明白。但係我從頭到尾都守住自己底線，我一直都唔同意，我都係拒絕佢噶。但係我今年屋企啊，真係徹底又撐唔住咯。點解會撐唔住咧？因為我老公佢係合約工嚟噶嘛，你都知家呢度知道依家嘅時勢噶啦。我明白你喺單位嗰度做。今年啲行情又唔好，我老公俾裁員咗。亦都明。咁由佢失業到依家，其實足足都半年噶啦，佢都冇咩收入噶，都係靠我喺度養緊佢。佢即係靠你自己一份工資啊？咁點啊？然之後咁點啊？死撐住咯！我屋企又要供樓，你都知噶啦，供樓喎，點解可以拖錢嘅啫？係咪？咁偏偏我阿媽喺前段時間佢又中咗風腦梗啊！我真係覺得壓力好大啊！當時我阿媽中風嗰時，佢就入咗醫院。你又係女嘅係咪？我又係女，但係我覺得我自己作為女咧，我心好難頂嘅係咩？佢咁辛苦湊大我，今日依家社會嘅壓力咁大，佢最需要錢嘅時候，又最需要我嘅時候，我居然一分錢都攞唔出嚟，我心入面真係好內疚㗎，小袁。明白。我又覺得我好對唔住我阿媽喎。今日由佢入院嗰時，嗰啲藥費、住院費、屋企所有嘅開支越嚟越大啊嘛，咁零頭加啲所有壓力全部都壓晒我嗰度，冚唪唥都係我一個人喺度撐住嘅。我老公佢又冇嘢做，成頭家都係淨我一個人撐。